咁我今日咧嚟到呢一個樓盤咧，就係咧大家都好熟悉嘅，咁可以講咧法拉利咧老咗都係法拉利啦。咁之前呢一個樓盤好多人其實想買都買唔到，點解呢？因為咧佢嘅賣價咧都接近3萬，咁最平嘅時候咧都係去到咧2.2萬起嘅。咁今日咧佢就係15000幾起，咁一啲比較樓王嘅單位咧就賣到咧就係17000嘅。咁佢點解咁樣好呢？因為咧佢係一個超級嘅書包房，咁同埋咧佢小學啦、朗小啦，咁佢隔離就係一中啦，同埋係有遠洋中學啦，一直咧去到高中嘅，咁所以咧呢啲都係東區最好嘅學區嘅公立資源，咁所以其實好多人無論喺鎮區嘅朋友仔啦，同埋係其他區嘅朋友仔咧，如果係要結婚嘅話，其實咧點解一定要買東區呢？就係因為佢嘅學區啦，同埋亦都係非常之保值嘅。我係 wing 姐，識政策，懂法律，專幫港澳台海外華人喺中山買樓避坑，仲幫你攞到樓盤嘅底價。咁呢一個樓盤咧，除咗有書包嘅優勢咧，佢嘅交通嘅優勢咧都非常之明顯嘅喎。咁因為咧佢亦都係靠近呢一個南外環啦，同埋中開嘅高速啦，同埋亦都係有一個坦洲快線咧去到咧三鄉啦、坦洲同埋珠海嘅。咁仲有一個咧係我哋新增嘅一個金鐘湖嘅一個高速口，咁所以咧其實呢一個位置咧去邊度都四通八達，仲加上一樣嘢咧，佢去我哋嘅博愛醫院咧，只不過係5分鐘嘅啫，咁加上佢離一個人民醫院嘅新址咧，都係7-8分鐘嘅距離，咁所以咧呢一個樓盤無論係任何嘅綜合指數咧，都係大家咧買樓嘅一個法拉利嘅一個代表嚟嘅。咁同埋咧呢個樓盤咧，佢喺21年咧就已經交咗樓㗎啦。咁大家亦都可以睇到咧呢一個小區咧，佢嘅園林咧依然咧係保養得非常之好嘅。咁所以咧，無論佢呢一度嘅建築嘅質量啦，佢嘅管理啦，都係非常之好。咁而家咧，我就陣間會帶大家咧就睇翻佢嘅2隻戶型啦，同埋我哋嘅交樓標準。咁我哋嗱聲去睇下先。咁而呢一個樓盤咧，佢係由21棟嘅小高層咧所組成嘅。咁咧其實咧佢嘅高度同埋密度咧都係相當低，咁咧住得咧亦都係非常之闊落同埋舒適嘅。咁而家咧目前咧發展商咧就係先賣緊咧就係3棟、11棟同埋12棟嘅外圍嘅單位。咁最多嘅戶型咧就係116方嘅細3房啦，同埋係130幾方嘅大3房嘅。咁如果係4房嘅話咧，就仲剩低咧就係幾套嘅啫，唔多。咁仲有個戶型咧就係155方嘅。咁目前咧就係喺1棟啦、2棟啦、3棟嘅。咁大概咧5棟都仲有少少嘅。咁134方嘅4房咧就剩翻係13樓㗎啦。咁同埋咧11棟咧同埋12棟咧亦都係同一個戶型嘅。咁我講咗咁多啦，咁其實咧單位仲係有喺度嘅。咁就記得咧就約 wing 姐去睇樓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就睇下呢一隻113方嘅3房單位。咁而家咧，呢一個咧係一個創意嘅樣板間嚟嘅。咁入嚟咧就係子母門。咁先睇個廚房先啦。咁廚房嘅呢一邊咧係做到一個雙排櫃嘅。咁我聽風水師講咧，叫做水火要分開，風水先好嘅。呢一個就係我哋擺雪櫃嘅位置。咁出到嚟咧，呢度咧亦都係有個生活露台嘅。咁我覺得呢個生活露台咧嘅大細咧，同埋呢一間屋嘅面積嘅比例咧，亦都係做得啱啱好嘅。咁過翻嚟呢一邊咧，就係客廳位啦。咁呢一隻客廳咧，可以講咧就係比較一個實用型嘅傳統型嘅一個設計啦。咁就係作為餐客廳，就係一個長方形嘅設計嘅。咁出到嚟呢一邊咧，大家係咪好好奇咧？會見到點解出邊會有一個呢個小花園同埋小平台嘅？咁呢度咧，其實咧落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啲商業體嘅上蓋嚟嘅。咁喺呢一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嘅4樓啦。咁而家我哋睇到呢個示範單位咧，就大家咧就係如果想買嘅話咧，其實都可以咧 wing 姐幫你去申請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而家呢個開發商嘅示範單位咧都可以賣俾大家。咁例如咧，你中意好似有呢一啲小平台嘅，咁可能咧就係得4樓呢啲位置啦。咁你揀其他樓層咧都係冇嘅。咁所以咧，你亦都可以咧中意呢個單位嘅話咧，喺私信後台嗰度咧同我傾一傾嘅，或者係留言喺評論區。咁過到嚟呢一邊咧就係一個走廊位啦。咁下房佢呢一隻傳統型嘅戶型咧，佢嘅房咧都會偏比較大嘅。
咁因為咧睇樓嘅時候咧，好多嘅朋友仔佢就話一啲新式嘅設計咧，覺得啲客房太細啦。咁你亦都可以咧過嚟呢一度睇睇呢一啲設計嘅。咁屬於係傳統嘅設計，但係咧佢亦都有個好處咧，就係經典嘅嘢咧就永遠經典實用。咁呢個咧就係佢做咗一個書房啦。咁書房如果你唔想用嚟做書房嘅話，做睡房咁依然都係可以擺到米2米5床都冇問題。咁入到嚟咧就係一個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咧佢都係非常之實用嘅。咁270度嘅飄窗啦，咁做到一啲斗櫃同埋係梳妝台。咁入到嚟呢一邊咧就非常之實用嘅呢一種戶型。咁就左右兩邊就男主人、女主人嘅儲物都喺晒度啦。咁喺嗰個主人衛浴嗰度咧出嚟咧就可以換衫。咁啊跟住咧亦都可以休息啦。咁而家咧就睇呢一隻單位咧，就係130幾方嘅單位嚟嘅。咁咧入嚟咧依然咧係一個豪宅級嘅子母門啦。咁過到嚟咧，亦都係比較傳統式嘅一個戶型啦。咁我身後嘅咧就係飯廳同埋客廳啦。咁我哋先入嚟睇下個廚房先。咁廚房咧其實就都係一啲大3房嘅設計啦，少少嘅 L 型。咁同埋咧雪櫃位擺呢一邊啦，咁而呢邊咧亦都仲可以咧擺下啲乜嘢咧沙煲冷餐啊，咁嗰啲都算係闊落啦，我覺得。咁過到嚟生活露台 OK 嘅。呢一隻戶型嘅單位點解咧？佢嘅生活露台咧望出去咧就唔會話係啲天井位啊，好暗啊咁樣咯，都係翻我哋嘅中心嘅遠景。咁就睇下我哋嘅景觀先。咁而家咧。呢一個樓盤咧，據我所知咧，亦都係好多一啲層數唔係好高嘅單位，作為現樓而家仲係可售嘅。咁我其實咧，亦都係比較中意好似而家呢啲咁樣嘅市區樓咧，一啲矮樓層嘅單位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作為市區樓係園內景，其實就會望過去都係你嘅鄰居。咁如果你要望花園景，可能咧就好似而家我要咁樣啦，咁樣望落去。先至望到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，我覺得咧矮樓層咧係更加有優勢。咁邊一啲矮樓層有優勢咧？2樓啦、3樓啦、4樓啦，甚至係5樓啦，呢啲樓層咧都係相當好。因為咧，如果係去到5樓嘅話咧，可能啱啱咧就望過樹頂。咁而家我身處呢一度咧就係2樓嘅。咁平過望去咧，包括嘅草坪啦、一啲花花草草啦，全部都可以望到嘅。嗱，甚至乎咧嗱嗰邊係泳池嘅。咁而家我遠遠望過去，亦都可以睇到咧小朋友喺度嬉戲同埋游水噶啦。日後咁呢個露台都好闊嘅，8、9米點樣都有。咁亦都係橫跨咗一間嘅客房啦。咁好啦，咁而家就順便經過我哋嘅客廳睇埋我哋嘅休息區。作為依間橫跨陽台嘅房，咁我就會覺得應該可以做父母房啦。咁啊夠晒大啦，1.5米或者1.8米床其實都可以放到嘅。咁呢個客圍咁入去都係好傳統式㗎啦，洗手盆啦、馬桶啦，同埋一個係一字形嘅淋浴格大咗之後。咁過嚟呢邊又係另外嘅一間客房啦。嗱，你可以睇翻嘅我哋客房嘅景觀。咁呢一個樓層一望出去，全部都係綠化。咁其實我覺得揀園景中意望綠化同埋園林嘅，又係揀學區房，又想保值嘅，又係揀東區嘅嚟呢度睇退休養老，我覺得真係啱晒。咁睇埋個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咧入到嚟睇下套房嘅主衛先。咁我覺得都係夠晒闊落嘅。咁窗台位，咁如果係有啲老人家嘅話，仲可以坐喺度淋浴添。咁入到嚟呢邊就係衣櫃位啦。咁270度嘅飄窗。咁再次提下我哋嘅矮樓層嘅景觀啦。咁2樓望出去就係成個園林景啦。咁呢邊咧亦都可以望到一啲園林嘅水景嘅。咁作為咧呢啲130幾方嘅單位咧，佢無論每一個角落啦、佢嘅客房啦、佢嘅廚房啦、主人房啦，佢嘅景觀咧都係好有優勢嘅。咁如果想揀一啲保值嘅市區樓，咁同埋咧你係退休嘅夫婦，亦都想住得闊落啲，咁亦都係中意東區嘅現樓嘅，咁我覺得你好值得過嚟呢一度睇睇嘅。嗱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就睇埋呢一個樓盤嘅交樓標準啦。咁入到嚟咧就係子母門再加智能門鎖。咁而家我哋睇到，我話俾你聽送嘅
咁全部都係喺我哋嘅買賣樓價入邊已經包含咗㗎啦。咁過到嚟呢邊呢，就呢啲咁樣嘅雙台盤啦，跟住呢可以睇翻嘅呢啲嘅消毒櫃啦，同埋3件套都係有嘅。咁加上呢可以過嚟呢邊呢望一望嘅。咁同埋呢，我覺得呢係同普通嘅交樓標準呢係有一個好大嘅區別嘅。咁呢啲嘅精緻度真係以一個豪宅嘅標準去做，咁連呢一個廚房嘅趟門呢都做得好精細嘅。咁仲係一個乜嘢呢？玫瑰金啦嘅設計嘅。咁我哋可以睇翻啲腳線嘅，咁佢都係配埋呢我哋嘅一個統一風格嘅一個包邊，都係用玫瑰金去做嘅。咁我哋嘅牆身啊，就唔係話一啲大壩牆啦。咁我而家摸下，咁呢啲就係一個長布嘅膠標嚟嘅。咁仲有一個呢，就係我哋望一望我哋嘅天花吊頂啦。咁呢啲冷氣嘅天花全部嘅包邊、圓邊，全部都係做好晒嘅。咁我特別呢，亦都係講一講呢我哋嘅呢一個電掣嘅。我哋呢個智能嘅電掣呢，就同埋呢，就真係呢普通樓盤嘅膠標呢，就係有好大嘅區別啦。咁你淨係睇一個設計同埋品牌，咁都係呢已經係成本擺喺度㗎啦。咁過翻嚟呢，就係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啦。咁入到嚟浴室呢邊呢，就更有睇頭嘅。咁呢啲鏡櫃啦，同埋呢你可以睇到嘅，我哋嘅馬桶呢用 TOTO 啦，跟住呢呢個淋浴嘅五金呢，仲係用高儀嘅。咁我哋睇翻呢，嗱而家地下呢邊呢，我亦都講解一下呢，因為呢佢而家係呢套樓係未售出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售出咗之後咧，我哋先會鋪地板，亦都係咧確保咧我哋嘅一個保養期嘅，俾翻到業主嘅一個使用。咁入到嚟呢度咧，可以睇翻我哋嘅主人房、衣帽間呢一邊啦。咁全部咧雙排櫃咧已經係做好咗俾你㗎啦。咁而且咧，我哋呢一個位置咧嘅趟門咧，仲係咧隱藏咗喺入邊嘅，都係我哋一個交樓標準。咁主衛嘅呢一邊，我哋可以睇翻啦，我哋仲係用智能馬桶嘅，咁所以咧，成個我哋嘅交標咧都係非常之高級別。咁我仲漏咗一樣嘢，好似未講嘅，就係我哋嘅冷氣啦。咁我哋睇到咧，我哋嘅冷氣咧，仲係用名牌子咧 Panasonic 松下嘅冷氣。咁所以咧，佢而家咧賣緊呢個價錢嘅話咧，絕對係抵買，絕對係超值。如果對以上嘅單位有興趣，評論區打666，Wing 姐馬上覆你。大家喺香港過嚟揾 Wing 姐，就記得坐某東嘅直通車過到嚟盛景站，就喺盛景酒店對面。咁 Wing 姐就喺呢度返工等你啦。